曾蔭權案咧就上訴就尋日有個判決啊，本來佢就想即係有兩樣嘢，一樣嘢就撤銷控罪啦，即係第二樣嘢就希望可以減刑啦，仲有第三樣咧就有關於呢個訟費嗰個問題啦咁樣。咁就佢一項公職人員行為失當罪咧就係罪名成立嘅，佢就刑期咧同埋訟費提出上訴。咁就攀下半池咧，就第一就駁回咗佢呢個上訴，刑期咧減咗20个月咧減到12个月，佢又坐咗2个月嘅，咁即係話你仲有10个月未坐。咁如果你即係計埋嗰啲所謂扣價坐1/2咧，就大概有8个月到啦咁樣。咁個訟費咧就呢個都有啲奇怪嘅，即係呢個刑事嘅控罪點解個訟費要呢、這個被告人俾嘅咧？咁當時嘅法官咧就攀下咧就話要俾3倍嘅訟費，1500万咧要俾500万咁樣。咁而家咧個訟費咧都可以減到100万。咁即係本來就馬上申請呢、這個終極上訴，然後就希望可以保釋。咁但係法官就話：喂，你個判詞都未睇清楚。咁快就話保釋咯，睇咗先啦。咁於是就宣布要還押。咁喺呢個還押嘅過程裏面咧，曾蔭權咧就即係表示身體不適，咁於是咧就馬上咧就入咗醫院。咁究竟曾蔭權上訴唔上訴咧，會唔會仲做一個終極上訴咧？減咗刑之後，佢要求係還佢一個清白啊，還是件事完啦？即係8个月嘅時間，好快過嘅啫。咁就算數咧，咁樣咁呢個咧，當然佢有自己嘅盤算，有佢自己一啲諗法。咁曾蔭權就今年就已經73岁啦，即係折騰咗咁長嘅時間，最後都係兜兜轉轉都要去翻去監獄嗰度服刑。即使即係佢上訴去終審法院能夠保釋出外，等候上訴都好啦。其實等候上訴呢段期間長亦或短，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嘅煎熬嚟嘅。上次佢上訴庭等候上訴都係一個好大嘅煎熬嚟嘅。咁呢個煎熬佢希唔希望繼續咧，還是係一次過解決咗就算數坐咪坐咯咁樣？咁呢個都係佢個人自己一個選擇。嗱喺呢度咧，我唔想好細緻去討論究竟即係呢個上訴庭嘅法官攀下個判詞，你同意或唔同意？我想講咧就係即係個香港嘅司法制度嘅問題。有多人會咁講嘅，即係香港人咧，即係唔同嘅政治立場嘅人咧，係會咁樣去睇唔同嘅案件，無論係曾蔭權嘅案件又好，你講係即係呢個旺角騷亂嘅案件又好，或者其他啲社運人士嘅案件又好。你係黃絲，你對於嗰啲嗰法官判咗重刑啊，判咗個被告重刑咧，你就會對佢咧就話即係鬧啲法官係嘛？祖宗18代都鬧埋，又話人哋狗官啊呢樣嗰樣。如果係藍絲咧，就覺得咧個法官你好正義係嘛？即係你睇得到，即係呢個旺角騷亂案咧，法官咧甚至俾內地嘅一啲宣傳部門咧係盛讚嘅，就話佢即係對於大局啊，即係呢個顧全大局啊，即係明白即係要將呢啲咁嘅即係暴力使用者懲之於罰啦，等等呢啲咁樣。你會即係我唔知道啦，就係當即係呢個司法機構或者即係或者呢個檢控部門。或者呢個香港嘅律師組織發表聯合聲明，或者係即係公開講就話咧，係對於侮辱法官嘅行為咧，係會嚴懲嘅，係會咧就會視之為咧你藐視法庭嘅咁。但係對於即係內地又好，或者香港嘅左派嘅言論，或者係外國嘅組織發表聲明、寫文章去盛讚一個判一啲異見者或者一啲即係呢個社運人士。重刑嘅呢個咁嘅結果咧，係盛讚佢，又話佢咧就係即係好掌握到即係香港目前嘅情況啊，香港係呢個中國領土一部分啊，喺政治上邊即係將佢染紅咗佢，咁算唔算藐視法庭咧？我大家要問一個問題。好啦，咁究竟即係香港嘅司法制度嘅獨立，或者香港嘅司法獨立係咪已經係被破壞得？去到一個無可救藥的地步咧，法官是不是純粹因為政治的原因而判決呢？而做咗咁嘅判決呢？曾蔭權被判刑然後上訴，最後都不能得席，要翻去坐監，是不是法官特別針對曾蔭權呢？咁咁好多法律界人士咧都會咁講，唔係，冇呢回事，法官都是根據事實去判斷嘅啫。
佢做呢個咁嘅判決，判你坐監，判你呢個俾訟費，判你上訴駁回你，要你繼續坐，佢都係根據事實去做。大家唔好情緒反應咁大，睇下判詞究竟佢個講法有冇理據喺度啦，咁樣。好大程度上我係傾向呢一種分析嘅，我好大程度上係傾向呢種分析嘅，我唔相信呢啲法官係有權貴，或者係大陸嘅官員，好似大陸嘅法官咁，政法委會打電話俾佢，叫佢點判點判，我唔相信有呢，暫時嚟講唔相信有呢咁存在，我唔相信，我唔相信習近平會打電話俾馬道立教佢點做，或者政法委書記會打電話俾馬道立教佢點做，我唔相信。當然我不相信啫，係信唔信嚟嘅嚇，即係我冇證據啦嚇，起碼我冇證據證明呢件事係發生過嚇，咁我唯有就係唔信。但係咪表示包括曾蔭權案在內嘅呢啲咁嘅即係案件咧，係咪表示係冇任何嘅政治考慮咧？嗱，我想講嘅政治考慮咧，係要講幾個層次嘅。當然你話呢啲法官咩狗官啊咁樣咧，佢判決咧就即係你反對政府咧就判重刑啊，贊成政府咧就會輕輕放啊咁樣。調翻轉咧，啲藍絲都係咁講喎，警察拉人，法官放人咁樣。咁啊，法官就企喺中間咧，就似乎咧兩邊都不是人，兩邊都係鬧佢。咁我咧就覺得受政治影響咧，我覺得唔係法官呢個層次。法官呢個層次咧，佢未必係完全受所謂政治嘅指示嘅影響。OK， 佢可能會考慮到成個社會嘅氛圍 ，OK 係會有嘅，輿情、輿論嘅反應都會有嘅。法官畢竟都係人，係嘛？佢所謂受影響受外界嘅影響可能係呢一種影響。仲有一種影響係咩咧？更加重要嘅影響就係受釋法嘅影響。即係簡單地算，當你人大釋咗法，人大落咗個決議嘅時候，你睇下，即係 DQ 案就好典型嘅例子。點解駁回咧？取消人哋嘅政治嘅權利呢個案，就係法庭。因為根據呢個釋法，根據呢個人大嘅決定，你幾乎逐字逐句喺佢個判詞裏邊寫咗落嚟，然後佢話佢同意，佢冇得唔同意。嗱，嗰個法庭受政治嘅影響咧，我覺得反為就係最大嘅傷害咧，就係釋法。嗱呢一點請大家注意，唔係話嗰個法官個人嘅政治立場係點點點，於是咧佢做呢個判決，而係釋法係冇得俾佢有任何嘅回旋餘地。呢個第一。嗱第二咁。嗰、那個案件係咪完全係冇政治性咧？咁大家成日都講㗎啦。如果我哋即係呢個唔受我哋嘅情緒影響嘅時候，就話喂，你選擇性執法喎？咩叫選擇性執法咧？即係簡單嚟說，違例泊車，點解你淨係抄我唔抄佢？你都會拗㗎，你條 A 唔順㗎，大家都係泊喺附近啫嘛。警察嚟到，點解抄我唔抄佢咧？你係咪特別針對我咧？係嘛？咁呢個咪選擇性執法咯？在街頭上面即係你示威嚇，最典型的例子啦，許志峰搶一個 EO 的手機，你就即係揾警察去搜證，係咪啊？喺個街頭的活動上面嚇，有一個即係黃絲，有一個民主的支持者，俾嚇嗰啲藍絲愛國嘅人士搶手機，投訴咗幾次，警察又唔執法，咁你咪選擇性執法咯，係嘛？咁選擇性執法有冇政治考慮咧？我話當然有政治考慮啦，嚇。譬如講翻曾蔭權案。咁你話曾蔭權呢個公職人員行為失當啊？法官頒下判詞有好多個疑點，係咪都應該即係判有罪需要呢個坐監咧？咁樣好多人都覺得係嘅，唔係太多嘅異議嘅。但係大家會問一個問題：咁曾蔭權被判有罪坐監，係咪等於公義就得到彰顯呢？咁點解我會提出呢個疑問呢？因為有好多人亦都有相同嘅做法，最後佢今天仍然硬硬腳，咩事都冇，係咪啊？仲步步高升，權力越嚟越大。咁好，你又話啦，咁法庭係公正㗎嘛？法官判曾蔭權有罪，因為睇事實證據㗎嘛，係我講嘅，係咪？我覺得係真嘅。但係個問題就係檢控。點解會曾蔭權會被檢控？有啲人就唔會被檢控。大家記住，警察、廉署呢啲執法部門去查案，查一話唔查，立案一話唔立案。查完之後，會唔會將個證據覺得應該夠證據啦，
交俾律政司嘅檢控部門去決定檢唔檢控。律政司考慮檢唔檢控，佢考慮係咪純粹證據呢？警察查案係咪淨係考慮件案件嘅性質呢？會唔會考慮呢個人係邊個呢？會唔會有政治嘅諗法呢 ？OK， 會唔會針對某個人做呢啲咁嘅嘢呢？廉署查嘅時候會唔會都係咁呢？而到律政司攞曬警察嘅或者係廉署嘅一啲意見嘅時候，最後決定告又唔告呢？有其一念之間，佢有冇政治考慮呢？歷史話俾你聽有啦，狐仙案當時梁愛詩最後係唔告狐仙，佢公開嗰個原因係咩啊？話驚住咧告到呢個星島集團咧。即係可能會執笠或者之類咧，就會影好多人嘅生計。呢個係一個公眾利益嘅考慮，社會利益嘅考慮。佢口講，即使真係社會利益考慮，都係一個政治考慮嚟嘅啫。呢個唔係法律嘅考慮嗎？係嘛？咁即係話咧，狐仙案咧，梁愛詩講得好清楚，告唔告一個人咧，其實唔係純粹係法律嘅觀點嚟，嚇都有好多其他嘅因素，包括政治因素在。咁所以你話檢控曾蔭權由廉署去搜證去查案，到交俾律政司，然後律政司去告佢。你話有冇政治考慮喺裏邊咧？你話冇，我係唔信啦。當然係不能服人。咁法官係好被動噶，法庭係好被動的。嚇、你買咗啲餸嚟，我要我炒嗰碟餸，我識飛啊，都係嗰碟餸嚟嘅啫，係咪啊？都係豬肉牛肉嚇，呢個菜心係嘛？白菜係咁多嘢嘅啫。咁你要我無中生有加啲落去唔得噶嘛？咁即係換句説話嚟講，當個執法部門搜集到啲證據，當個檢控部門根據呢個證據去檢控嗰啲控罪嘅時候，法官就唯有睇住嗰啲事實 ，OK， 去引導個陪審團然後最後判，即係究竟有罪定無罪。當然你話喺判刑俾唔俾重費，個法官自己當然有自己佢個自主性，佢有佢嘅考慮，但係都唔可能。不可以太過離譜，即係簡單嚟算咧，曾蔭權案之所以搞到今天，喺檢控、喺執法、喺檢控上邊咧，我認為有好多嘅政治因素擺喺裏邊，係咩嚟？係咪曾蔭權個人喺佢任內做咗好多嘢，得罪咗好多人，非要如此不可有一個講法就係話佢曾經同中央講，如果政改失敗咧，佢會辭職。呢個係咪犯得最大嘅禁忌？因為中國官員係自己唔可以主動辭職噶，你被雙規、被開除黨籍、被開除公職咧就得。你話自己唔撈咧，趙紫陽就係一個最典型嘅例子啦，被軟禁到死噶會。OK， 係咪一個咁嘅原因？又或者曾蔭權呢個例子係想話俾其他後之來者知道嚇，唔該你，你要效忠我。如果唔效忠我咧，就有佢咁嘅下場啦。無論如何。你都是有機會俾我挖到啲嘢出嚟嘅，係咪咁咧？所以曾蔭權點解會係一個悲劇人物呢我就覺得，因為佢一個香港仔，佢唔懂得中國官場嗰種咁嘅險惡佢用一個香港人嘅行為嘅模式去做呢個特首於是咧得到如斯嘅下場。咁對於後者來者嚟講係咪有呢個教訓呢咁樣？咁我就諗下，跟住落嚟嘅特首，佢好似比曾蔭權識做人好多喎，咁係咪就等於乜嘢事都冇咧？咁，中國嘅政治最大嘅問題咧，就係你估佢唔到，個不確定性係非常之高。今天佢捧你上天，聽日唔知會係咩事，咁所以做呢個位咧，大家都預咗，好似做一啲點講啊，即係一啲。叫做風險嘅事業咁樣咧，隨時咧你唔知喺邊個位上邊咧，得罪咗邊個人咧，可能會同阿曾蔭權下場咧係一模一樣。心直好快咧就已經跨過一千集啦，一千集咧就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嘅。大家都知道咧，喺香港今天嗰個政經嘅環境越嚟越惡劣，政治打壓啦。媒體歸邊啦，大話連篇咧咁樣，講真話嘅人咧係越嚟越少嘅。係嗰啲咧就向主子淺味擦鞋嘅人咧，就真係可以咁講，遍地開花。
我哋呢種不識時務嘅聲音咧，只佔少數嘅，而且係咧淹沒去一片歌功頌德嘅汪洋大海裏邊。唔知道咩時候啊，突然之間就好似我喺呢個主流媒體嘅封煙節目咁樣，砰一聲嚇、會被禁聲，心直口快咧，有機會咧係會嚇、人間蒸發，消失喺呢個地球。我咧就抱住一個咁嘅心態嘅，做得一集得一集，你哋咧聽得一集得一集。雖然咧就好似好消極咁樣，咁但係如果要繼續堅持落去咧，都需要好大嘅勇氣嘅。我喺呢度咧就對睇心直口快呢個頻道嘅觀眾啊，同埋呢一個實質支持我嘅觀眾咧啊，致衷心嘅感謝。只要你哋繼續睇，我就會繼續做。只要你哋俾多啲嘅鼓勵我咧，我就可以繼續堅持下去，繼續為大家發聲。你哋可以咧就訂閱呢個頻道啦。你睇緊呢個 YouTube 嘅時候，你見到以下你嘅手機或者熒幕嘅右下角嘅呢個符號，咁你撳咗之後就可以訂閱噶啦。有新片咧就會通過電郵咧去通知你噶啦。你都可以用 PayPal 去支持我嘅，有一個預定計劃，用呢個網址咧，又或者一次個付款都得，都同樣係 PayPal 嘅。冇 PayPal 唔緊要，匯豐銀行嘅 PayMe 都得，用93315439啦。又或者八達通嘅好易俾啊 ，OEPay 同樣呢個電話93315439，又或者 Tap and Go 拍住相，亦都可以咧用同樣嘅方法咧去付款嘅。冇呢啲户口唔緊要，用劃線支票寫我名寄嚟呢個地址，我都會收到嘅。用銀行户口得唔得啊？得，你用 Facebook 嚟 PM 我啦，我就會話俾你聽個銀行户口噶啦。心直口快咧已經跨過1000集啦。好多謝大家繼續支持，心直口快。